大家覺得呢一個字點樣讀呢？橫濱、響邊？哎唷，好可惜啊！其實係讀橫邦、響邦。我哋係靈知，今日嘅語言學知識係古惑的字，濱定邦。呢兩個字其實毫無關係。呢個字係濱嘅簡體字，而呢一個字就係繁簡通用，讀作邦。康熙字典同埋漢語大字典等都將佢哋分開列出。濱嘅意思係水邊，用作地名嘅例子，除咗日本嘅橫濱，仲有香港嘅啟德濱、官濱同埋山東嘅濱州，都係沿海地區。而邦指嘅係小河溝、小水道，有講法話係撞洞底層詞，同泰語嘅棒同源。呢一個字通常出現喺吳語區，例如片頭嘅上海橫浜路，指嘅唔係日本嘅橫濱，而係流經呢個地域嘅漁經浦嘅別稱。上海喺開拓道路嘅過程入邊，填咗唔少呢一類嘅小水道，亦都因此出現咗方幫中路、陸家浜路、南塘幫路等等諸多帶幫字嘅路名。而家具貶義嘅洋經幫、洋經幫英語一詞，京劇沙家浜亦都應該係寫作呢一個幫，而唔係洋經濱、沙家濱。洋經幫英語呢一個獨特嘅混合語，我哋以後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。而日本新字體就將兩個字都簡化成邦字，加上邦呢一個字喺吳語區以外使用頻率唔高，唔少人就將佢當成濱嘅異體字。廣州話正音字典同埋漢語大字典都指邦有讀音濱。台灣教育部重編國語詞典修訂本就話濱喺吳語入邊讀邦，不過吳語其實係會分辨呢兩隻字嘅，亦即係台灣教育部將邦合併咗入濱。咁而家大家再望一望呢幅圖，